咁多位老細，聖誕快樂啊！未知大家嘅聖誕節過成點？我嘅聖誕節呢就會喺中國雪鄉呢度度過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呢，上年嘅聖誕節呢亦都係喺雪鄉嗰度啊，亦即係證明咗啲咩呢？我全年喺度原地踏步，咩都冇進步過啊！如果你真係問到我有咩唔同嘅話呢，有嘅，個髮型唔同咗咯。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去變。全勝我部手機同埋 DJI 航拍機，今次挑戰嘅兩人先係齊齊玩假期，東北小英安寧秘境10天團啊！接上回講到我哋玩完成個吉林省完之後呢，我哋就會前往黑龍江嘅鏡泊湖景區嗰度噶啦。而我哋琴晚住嗰間酒店呢，亦都係鏡泊湖嗰間叫做鏡泊湖賓館啊，亦都係屬於國家單位嚟噶。呢一間呢係非常之舊式嘅一間酒店嚟噶，而佢嘅早餐呢亦都係圍餐嚟噶。咁啊，雞蛋老規矩呢，一人一隻嘅啫。但係只不過嚟講，佢都算仁慈噶啦。佢嗰啲鹹菜啊，或者係嗰啲饅頭啊，係可以任加嘅。雖然呢間酒店係有啲老舊啲嘅，但係嚟講話佢亦都有佢嘅好處啦。包括行出嚟話就可以見到成個鏡泊湖噶啦。所以我哋成班貴賓呢，就喺呢個鏡泊湖嗰度迎接我哋嘅聖誕節日出啊！好啦，咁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今次係7點45分出發噶。咁我哋離開咗嗰間酒店之後呢，我哋會去到邊度玩呢？我哋就會玩個鏡泊湖嘅一個景區，叫做吊水流瀑布啊。而鏡泊湖嘅吊水流瀑布，再加埋貴州嘅黃果樹瀑布，另外再加埋黃河嘅湖口瀑布，並稱為中國3大嘅著名瀑布之一嚟噶。而呢個吊水流瀑布呢，係位於鏡泊湖嘅北邊嚟噶。鏡泊湖呢本身亦都係非常之大噶，由南去到北嘅話呢，開車時間大概要1個鐘頭咁上下噶。而呢個吊水流瀑布個名點樣嚟嘅呢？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四川啊、重慶啊、貴州呢咁嘅地方啦？嗰邊呢亦都好興吊腳流噶嘛。因為每年嘅冬天呢，鏡泊湖嘅吊水流瀑布呢邊呢，全部都會結晒冰噶啦。咁樣呢，睇起嚟好似係四川啊、貴州啊、重慶嗰邊嘅吊腳流一樣啊，都係嗰啲冰柱一條條咁樣咯。雖然鏡泊湖嘅冬季呢有啲咁壯觀嘅畫面，但係可以話俾大家知，鏡泊湖嘅旺季呢並不是在冬季啊，鏡泊湖嘅旺季呢係喺夏天嗰度啊。因為嗰啲人呢每日過嚟呢邊避暑噶，所以就可以解釋到點解我哋琴日入住嗰間酒店叫做鏡泊湖賓館元首樓，因為呢就係俾嗰啲國家領導人去住嘅地方嚟噶。而呢個吊水流瀑布呢，仲有另外一個賣點嘅，就係佢下面嗰個呢叫做黑龍潭，亦都係叫做一個火山口嚟噶，所以佢係一個溫泉嚟噶，長年呢係保持唔結冰噶，所以嚟講嘅話，嗰啲瀑布衝落去嘅時候呢，就會成陣霧氣升咗上嚟，令到周邊嘅環境呢全部係掛晒霧凇，非常之靚噶。而呢邊嘅遊覽方法係非常之簡單嘅，咁我哋落咗車之後呢，就跟住個指示牌，然之後跟住條棧道一直行到個吊水流瀑布嗰度就係噶啦。咁啊單程呢，大概係400米至500米咁上下啦。咁然之後我哋遊覽完畢之後就可以原路返回翻上車嗰度咯。另外有樣嘢想同大家去講下嘅，咁我哋行棧道嘅時候呢，最好就唔好着釘爪啦。點解呢？因為第一個會刮翻個地下啦，第二個嚟講嘅話，你唔識整呢個釘爪嘅話呢，更容易跣親噶。好啦，咁啊，成個鏡泊湖吊水流瀑布大概遊覽時間係1個鐘頭咁上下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開車前往我哋下一個景點噶啦。頭先我哋嘅吊水流瀑布呢係位於鏡泊湖嘅北邊啊嘛。咁我哋而家玩埋佢嘅南面，南面最主要係睇咩呢？睇東部啊。而東部係指緊咩意思呢？就指緊冬天嘅時候，成個湖面結晒冰之後呢，當地人呢就會鑿穿個冰面，然之後喺度進行釣魚呢個活動咯。因為東部呢會喺湖嘅中心嗰度去進行嘅，所以嚟講嘅話，我哋亦都係要玩一個叫做雪地火龍，然之後去到湖面嘅中心噶。好啦，咁多位挑戰選手，今日各就各位，揾翻你自己嘅水泡，然之後坐上去，然之後呢就會有架拖拉機咁樣一齊慢慢拖你過去湖中心嗰度噶啦。好啦，然之後嗶嗶兩聲之後呢，正式開始啦，勁攻勁攻咁樣去行嘅。前日呢，我哋又玩緊人肉破冰劫啊嘛，今次呢，我哋又玩人肉刨冰機啊。因為佢拖地嘅時候呢，佢嘅摩擦力亦都好大啊嘛，所以嚟講嘅話，嗰啲冰呢係咁飛嚟飛去啊。呢個時候呢，我真係好想用個東北話去形容呢件事件啊，就追啊！如果時間可以重嚟嘅話呢，我一定唔會玩呢個，搞到成身都係冰啊！最大一個問題係咩呢？當你上到車之後呢，車又會開暖氣嘛，咁你件衫會濕咗之後呢，你會更加凍啊！但係只不過影出嚟嘅效果呢係幾好嘅，咁啊俾大家睇下我哋成班貴賓玩成點樣啦，係咁樣玩法嘅。而我哋去到湖中心之後呢，就會見到東部嘅現場噶啦。但係只不過啊，如果你話真係想睇到東部嘅話呢，麻煩你去翻吉林省嘅茶果湖嗰度。咁你可以睇翻我以前大概係8年前嘅片啦，有一段片呢係專門去講東部嘅，要講緊朝頭早5、6點咁上下呢，就要起身去睇人哋東部噶啦。咁我哋呢度呢，純粹係玩呢個雪地火龍啦，亦都叫做人肉刨冰機啊。好啦，咁我哋玩完之後呢，就會去食飯噶啦。我哋今日食飯嘅餐廳呢，叫做龍湖假日酒店啊。正所謂靠山食山，靠海食海啦，因為佢隔籬係個鏡泊湖嘅關係啦，所以佢呢邊嘅餸呢，大部分都係魚嚟噶。今餐除咗係叫做多嚿魚之外呢，佢係多咗成2條魚，總共係有成3條魚噶。所以我哋呢餐呢，名副其實嘅多3條魚啊。咁如果你話你唔中意多嚿魚嘅，咁我呢邊呢仲有雞肉啊，仲有啲豬肉啊，咁啊過嚟食下咯。
好啦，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呢，就會開車前往我哋雪鄉嗰度噶啦。由鏡泊湖出發，大概係2個零3個鐘頭咁上下啦，我哋就會到達中國雪鄉噶啦。中國雪鄉全名中國黑龍江省牡丹江市大海林雙峰林場，簡稱中國雪鄉。雪鄉不愧係中國落雪落得最多嘅地方啊，所以我哋今日落到去雪鄉嘅時候呢，都係落緊雪噶。而成個雪鄉呢，會有2個定係3個遊客中心噶，點解呢？因為佢所對應嘅方向係唔同噶，佢係一個 Y 字形嘅分佈啦。然之後我哋今日入去嗰個遊客中心呢，係位於牡丹江嗰個遊客方向噶。然之後啦，我哋上一年嗰個呢，係位於敦化方向嗰個遊客中心嚟噶，係唔同噶。反正簡單啲啦，我哋入到去遊客中心之後呢，我哋買完飛之後呢，就會乘坐景區車，然之後就會正式去到中國雪鄉嗰度噶啦。入到去之後呢，咁我哋就會見到 Y 字形嘅交匯點，有個中國雪鄉呢個大石碑喺度噶。咁我哋簡稱叫佢做大石碑啦。基本上呢，你揾到呢個位之後呢，就唔會蕩失路噶啦。一般嘅團隊集合嘅地方呢，亦都會喺個大石碑嗰度噶啦。咁我哋金團嚟講嘅話，就唔需要喺嗰度集合嘅。點解呢？因為我哋金團呢係會升級入住翻雪鄉入邊嘅酒店噶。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呢，就叫做呢間桃花源酒店啊。你唔好睇少呢間酒店啊，佢嘅房價呢講緊2字頭起步嘅，亦都係嗰啲房費貴過你華東嘅團費噶。如果你問我點解咁貴呢？就係因為呢度係雪鄉咯，就係咁簡單，唔需要同你解釋咁多嘅。而呢間酒店呢，有個好處喺度嘅，就係可以免費飲咖啡、飲奶茶、飲果汁啦。另外嚟講嘅話，佢仲有啲花大衣可以俾你去着下噶。咁我哋係住客嚟講嘅話，就唔需要俾錢嘅，係着完然之後就還翻俾佢就 OK 噶啦。咁樣呢個時候我都唔執輸啦。好啦，咁我哋準備好之後呢，我哋就可以行去嗰個彌敦道大街噶啦，亦都叫做雪韻大街啊。我簡稱叫做彌敦道嘅啫。呢條咁嘅彌敦道大街呢，係越夜越精彩嘅，包括啦佢有個不定時嘅表演喺度嘅，就係呢個咁嘅花鼓表演啦。而佢哋呢邊嘅表演時間呢，一般啊都係講緊由6點鐘開始，然之後一直係玩到8點鐘咁上下啦。咁啊，每一場表演都係唔同嘅。反正嚟講嘅話，佢個遊客中心嗰度係會有寫喺度噶。嗱，呢一條呢就係雪鄉嘅主幹道啦，亦都係簡稱彌敦道大街啦。基本上呢，所有景點呢都係位於呢個主幹道嗰度噶，叫做雪韻大街啊。好啦，咁我哋放低行李休息完一陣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餐廳食飯噶啦。我哋今晚食飯嘅地方呢，係叫做雪韻假日度假酒店啊。雪鄉呢個景區食飯出晒名噶啦，出晒名咩啊？難食啊嘛。呢樣嘢呢，其實講咗好多年噶啦，但係只不過都冇辦法去改變啊。因為雪鄉1年4季之中呢，佢淨係做過冬季嘅啫，所以唔貴你冬天，唔通貴你夏天咩？夏天都冇人嚟噶啦。所以呢一餐嚟講嘅話，你中意食就食，唔中意食嘅話就唔好食。反正呢，係我哋去求個店家俾個晚餐我哋食，唔係話你哋想食就可以食到噶。反正啊，信不信由你啦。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呢，就會前往夢幻家園去玩噶啦。呢一度呢，亦都係成個雪鄉最出名，亦都係曾經中國中央電視台嘅取景地嚟噶。大家勾起翻啲記憶啊！平時睇中央電視台嘅時候呢，有冇嗰啲天氣預報？例如係吉林今日幾多度啊？然之後長春有幾多度啊？諸如此類。佢後面嘅背景呢，就係呢度夢幻家園啦。而呢個地方呢，亦都唔係話你想嚟就嚟噶，係要買門票噶。咁我哋呢個團隊呢，係包咗2次入場噶，非常之昂貴嘅成本嚟噶。然之後啦，夢幻家園後面呢，亦都有條棧道上到個觀景平台嗰度，就可以望晒成個雪鄉噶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嘅話，就唔感興趣。點解呢？一個飛機飛咗上去，乜都睇晒啦，仲使同你慢慢爬上去咩？所以我今團呢，就係行咗呢個夢幻家園嘅一半，然之後就冇行噶啦，然之後就落翻嚟去翻個彌敦道大街嗰度啦。今年同上年有咩唔同呢？今年呢，就會多咗呢幾棵聖誕樹啊。除此之外，雪鄉仲有啲咩玩呢？咁我哋亦都係講翻頭先嗰個匯合點啦，亦即係嗰個中國雪鄉呢個大石碑嗰度啊。大石碑嘅後面呢，會有條棧道嘅，咁啊棧道呢，亦都係收去觀景台嗰度噶，同夢幻家園上面影出嚟嘅嘢呢係差唔多噶。然之後繼續上呢，就會到達馴鹿部落噶啦。因為今日係落雪嘅關係啦，再加上飛機飛咗上去睇之後呢，其實我真係唔會同你行咯。除此之外呢，佢每晚嘅7點半呢，亦都有個笨啲大會喺度啦，亦都係喺嗰個大石碑嗰度去進行嘅。而最值得睇嘅項目呢，就係呢一度啦，每晚嘅8點鐘呢，喺個大石碑呢度呢，亦都會舉行煙花表演噶。其實今日呢，真係幾浪漫嘅喎，第一啦，亦都係聖誕節啦，第二我哋可以見到一個漫天飛雪嘅雪鄉啦，再加上有個煙花喺度呢，個效果係非常之靚噶。睇完煙花之後呢，基本上成個雪鄉呢就靜咗一半噶啦。點解呢？因為大部分人啦都唔會住喺雪鄉呢邊噶，所以呢就出晒去住噶啦。包括我上年嗰團亦都係出去出邊住噶。咁呢個時候有咩搞呢？去食飯啊？點解呢？因為頭先嗰支背山實在太過難食啦。咁你話呢邊啲嘢貴唔貴呢？吓，咁我頭先食嗰個餃子一盤啊，係講緊38蚊。咁你覺得貴定係唔貴呢？好啦，然之後食完嘢之後呢，繼續去行街啊。其實成個雪韻大街就唔算係太過長嘅啫。咁啊，南北長大概你預200米咁上下啦，咁就行晒噶啦。而成條彌敦道呢，好多地方都會有呢個潑水成冰嘅。咁啊，一般收費係幾錢呢？50蚊。但係我今次嚟講嘅話係揾到間15蚊啊。
攞住咁嘅熱水潑一潑，收你成50蚊喎。講真，我真係冇呢個能力去玩啊。所以你話15蚊，我都可以同你去癲下嘅。50蚊唔好搞我啦。好啦，反正嚟講嘅話，今晚就自由活動啦。玩完之後呢，就聽朝早食早餐見噶啦吓。咁如果你問我哋齊齊玩假期仲有啲咩好介紹呢？今日嚟緊4月11號，我亦都係報咗呢隻噶啦。高加索3個15天之旅，亦即係話玩緊阿塞拜疆、格魯吉亞同埋亞美尼亞。我哋齊齊玩假期最大一個特色呢，就係講緊深度遊同埋全程不走回頭路啊嘛。咁我哋係會玩高加索3個國家，玩15日嘅深度之遊嚟噶。你就算出邊啦，就係講緊一個阿塞拜疆啦，收你幾錢啊？都收你2萬幾啦。咁我哋做緊幾錢啊？做緊25999，一個非常之優惠嘅行程嚟噶。所以呢個團隊呢，真係萬萬錯過啊！4月11號約定你高加索3國之旅啊！除此之外，嚟緊4月9號呢，我哋公司亦都有做呢隻非常之正嘅行程啊，就係冰島奇幻之旅12天。呢個團隊呢，就會一次過玩晒冰島成個國家噶啦，我哋係兜一個圈咁樣去玩法咯，就會由佢嘅首都雷克雅未克出發，然之後再經過藍湖、黃金瀑布、米湖，然之後再走去呢個斯內山半島，最後尾兜翻過嚟首都雷克雅未克，完結呢個行程咯。而冰島呢咁嘅地方，物價不嬲出名貴噶啦，咁我哋係可以做到49,999蚊之餘，係包咗你連續2晚去包呢個旅遊巴去追蹤北極光啊！咁如果你話你唔中意凍嘅，你中意睇秋色嘅，咁啊冇問題啊！北半球咧就冇得睇噶啦，咁我哋可以飛去南半球度睇秋色啊！咁啊嚟緊4月15號，我哋都會有呢隻新西蘭南島12天團啦。呢個團隊呢，我哋係高成本製作噶，出邊所謂嘅觀景火車啊，或者係嗰個天空纜車呢，全部都係屬於自費項目噶。但係我哋今個團隊呢，係全部包晒，我哋個團費呢，都係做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做緊幾錢呢？32,999蚊啫。或者大家冇概念啦，因為出邊嘅旅行社呢，係大概做緊28000啊、29000咁上下，但係出邊嚟講嘅話係會有幾個自費，我哋呢個行程係冇自費包晒噶啦。即係講得難聽啲，唔怕你貨比貨，最怕你唔識貨啊！咁啊，除此之外啦，咁啊嚟緊4月頭，我哋仲有呢一隻，就係由新疆開始玩到過去巴基斯坦，我哋係會用陸路嘅方式去玩到巴基斯坦噶。呢個行程呢，專門係做4月頭嘅啫。點解呢？因為4月頭亦都係叫做新疆啊、巴基斯坦開杏花嘅時間啊，所以我哋係專門去睇花嘅季節限定嘅團隊嚟噶。而我哋呢個團隊嘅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優惠啦，做緊幾錢呢？29,999蚊，一個非常之優惠嘅價錢嚟噶。記住啦，想報團嘅朋友去翻旺角好景中心17樓揾翻我哋 Mia 姐姐報名就 OK 噶啦。又或者你喺留言區度打我想去旅行，我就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噶啦。又或者掃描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 入到去群組，攞到更多旅遊資訊咯。我係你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關注我，大走遍大江南北。